大家好，我係掛大道，咁就歡迎收睇今集影片。先睇翻今個星期新市交即時信息，咁就星期嘅最信息就講到啦。完整版影片所講啦，阻力同支持咧係等待整合嘅，其後再出方向。咁現時嘅問題咧，只在於是否雙頂啊，咁就唔使急嘅，即將出方向噶啦。咁就五信息，早市現貨窄幅震盪啦，最高見到26086啊，咁就觸及阻力上端啊，繼續等方向。星期二嘅早訊息，星期一嘅現貨最高見到26086啦，觸及阻力嘅上端位置就回落啦。咁另外啊，星期一晚嘅夜期亦都稍稍走弱，有收穿上升軌嘅可能。咁現貨小時咧繼續需要整合嘅，咁相信今週大部分時間咧都係整合中度過㗎啦。咁就五信息，早市期指繼續悶過一場啦，咁就睇法冇補充啦，繼續等待。星期三嘅早訊息，星期二晚夜期低見254啦，及後反彈去到256，危險尚未消除嘅。咁自261開始咧，一直受壓下降軌道啊，咁就小時至少收企在25750咧，先至轉強嘅可能啊，否則要睇253啦。咁就現貨小時繼續喺阻力同大支持之間整合啦。咁就五信息，今早期指企穿下降軌，迎來一波反彈。現貨小時大支持不失咧，果然仍有力掙扎嘅。睇法好簡單，現貨突破阻力嘅話咧，有機會睇26380啊，收穿大支持咧就繼續往下望啦。星期四嘅早訊息，星期三晚夜期再度回落，上方阻力259，企上先有消除下降壓力嘅可能啦。咁小時大阻力咧，亦都緩緩下移啊，企傾向突破機會唔高嘅。咁另外現貨小時咧都相對可能啦，咁相對亦都比較其他形態咧成功率相對不高，咁故此咧傾向往下走機會仍然較大嘅。咁就五信息，早市期指預期未能反攻259啦，隨即再度下跌至上升軌啦，咁就現時亦都收到3個味道啦，破邊會走250點嘅波幅嘅，咁就仍然傾向走嘅機會偏大啦，咁就大致咁多。OK， 都係先睇翻上證先啦。咁就上證我哋見到今個星期咧，咁就喺星期三嘅時間就反攻上去啦，星期四就再高啲嘅位置係啦。咁現階段呢個位咧就剛剛好打落咗啦，咁就由高位延伸嘅下降軌道上面嘅，暫時未有明確突破。咁現階段嘅走勢咧有啲尷尬啊，咁就暫時咁睇收窄三角機會咧仍然係存在嘅。咁如果下星期初翻嚟嘅話咧，攻上去嘅話，咁呢個收窄三角咧應該係突破向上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突破到嘅話咧，咁先睇翻4200呢一關，係啦。咁如果呢個位受制攻唔到上去嘅話咧，咁就可能繼續仍然受制喺呢個下降軌入邊嘅，係啦。咁現階段睇咧係咪特別強特別弱都唔算咯，我諗走勢都係一般到嘅啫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佢係強勢嘅話咧，應該一支大陽燭爆上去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現階段咁睇咧，個走勢就一般啦，係啦。咁除非如果要走弱嘅話咧，呢支陽燭嘅極點位置要收穿嘅話咧，應該先至走弱。咁呢個位置大概4061係4060度啦，係啦。咁現階段暫時咁睇，等待變盤嘅信號應該係比較大啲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大致咁多啦。OK， 咁就睇下道指先啦。咁就道指我哋見到今個星期咧先回落㗎，咁直至星期四嘅時間咧反攻向上啊。星期五就都繼續高位啊。咁就咁睇個形態咧，都係嗰句嘅啦。第一個裂口咧一直都未收穿嘅話咧，個走勢就一直都係偏強嘅。曾經喺星期三嘅時間咧就開始觸及個裂口啊，睇一睇係咪補晒先。708、709個裂口爭少少尾。708、709個裂口就補晒，咁但係咧都嗰句冇收穿咧，個走勢仍然係屬於強勢。咁所以你見到星期四嘅時間咧，一下子大陽燭又拉翻上去。咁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如果計翻個黃金比例嘅話咧，企得上0.786嘅話，咁再創新高機會好大嘅，係啦。0.786嘅位置就大概喺49340度啦，咁就都明顯已經企得上㗎啦。咁所以往後再創新高機會應該比較大啲，係啦。咁就新高個位置都505度啦，係啦。咁現階段個位置收咗喺494，咁我都傾向啦。咁仍然再拉上嘅機會應該比較大啲。暫時都未有一個明確嘅做頂形態。咁如果純粹按個形態推算嘅話咧，會唔會有機會開始做頭肩頂咧？係啦，左肩依家拉緊個頂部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就隨後再拉右肩。咁呢個純粹按個預測啫，因為始終形態咧都係出咗3成都未夠咁滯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暫時咁估。
咁但係如果要做淡嘅朋友嘅話咧，現階段呢個位置就唔建議啦，係啦，唔建議，除非都係嗰句啦，第一個裂口收穿咗先諗啊，係啦，或者呢個頂部突破咗先諗，係啦。咁但係現階段點睇咧？呢支陽燭咁樣拉得上去咧，個極點位置一日唔破嘅話咧，應該都係震盪完再上嘅機會咧，仍然係比較大啲啊。咁就係啦，大致咁多啦。OK，睇下納指先啦，咁就納指再創新高啦，咁就之前都有計過個目標啦，咁25,000就應該會到啦，最高應該睇到26,000嘅，係啦，反彈1.618嘅位置啦，咁就之前都有講過啦，第一個裂口一直唔收穿嘅話咧，你都冇諗住做淡啊，係啦，咁對上嗰次個裂口去到呢個位，係啦，241至到242，係啦。咁一直唔收穿嘅話咧，就唔好諗啦。咁而家又多個裂口咯噃，係啦。呢度下邊之前咁樣數咧，應該都有7個，加埋呢個應該第8個啦。而家呢個裂口都係嗰句，唔收穿嘅話咧，都唔好諗住走弱㗎，係啦。咁就現階段咁睇咧，佢個裂口位置24935，係啦，249、24967，係啦。2935967即係50點到啦，即係249唔收穿嘅話咧，都唔好諗住做淡啊。咁就現階點睇嘅話咧，26,000嘅上面就26,000嘅目標啦。咁如果要走弱嘅話咧，如果一日收市收穿咗嘅話咧，咁就應該開始會走弱嘅。咁25,000嘅目標完咗啦，咁下一個目標就睇26,000，係啦。暫時咧形態上面都睇唔到啲乜嘢，係啦。只可以用翻個裂口啦，又或者上升軌道咧，做個形態推算啦。咁如果假設真係要做淡嘅話咧，都係嗰句啦，裂口收穿或者上升軌收穿咧先至諗，暫時其他就唔好諗啦，係啦，咁就大致咁多。OK，咁就最後睇費城半導體指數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個形勢先。咁今個星期走勢都幾特別啦，曾經試過出個倒形頂啊，係啦。咁之後有個留低咗裂口啦，咁正常應該會走弱嘅。咁隨後2日咧即刻反攻啊，甚或喺星期4嘅時間咧，再次企翻上倒形頂嘅裂口啦，咁啊再次轉強。咁成日都講留低第一個裂口咧，如果收穿咗嘅話咧，應該走弱嘅。咁但係如果再反企翻上去嘅話咧，咁如果你要做淡嘅話，應該係要止蝕離場嘅，係啦。咁就隨後星期5嘅時間咧，最高見到106。咁上週都講咗啦，計翻個上星期計翻個目標嘅話咧，應該106咗嘅啫。咁就而家再次觸及翻呢個位置啊。咁上方有冇啲其他目標可以睇到？暫時睇唔到。咁同樣地啦，呢個裂口應該成為一個往後一個比較大啲嘅位置，重要嘅位置。咁如果再次收穿嘅話咧，應該真係要走弱㗎啦。咁所以現階段咁睇嘅話咧，暫時仍然係要等待形態當中嘅，係啦。咁就大致咁多啦。